喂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峰啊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要考高考考試咯喎。其實就係中國文化嗰個考試啦。咁唔知大家考咗未呢？唔知大家睇咗我片嘅人，咁就其實今日就真係好緊張。我琴晚開始已經好緊張，同埋我仲要係唔舒服。我把聲呢係真係好難頂嘅呢幾日，因為琴日開始呢，我就要食呢個必理痛嘅特強熱飲，真係好辛苦，一定要飲呢個。如果唔係呢，我淨係咧啲鼻水係 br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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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我今朝呢，淨係咧啲鼻水係滴咗整咗我隻眼度咯，唔知咩事。跟住就係好核突嘅咯，跟住就咁，所以就一定要飲呢啲去頂住啦。我都飲咗啲咩花旗參熱飲啊，咩花旗參沖劑咁樣。哇，其實真係咩都試過，盡量希望可以唔食藥，食呢啲頂住先，跟住先再睇醫生咯。因為始終冇理由咁嘅時間眼瞓覺去休息噶嘛。即係西藥你通常你都知道就係要求你做一個充足休息噶嘛。咁今日呢，我一考完之後，我應該會好早笪落床瞓覺就算噶啦。跟住就咁今日我就想講咩呢？咁我就想講下呢，其實緊張嘅嘢呢，就人人都有噶啦。但係爭在呢，就每個人呢個處理方式都唔同嘅喎。有啲人就可能我要喊啦，可能有啲人唱歌啦，可能有啲人聽歌，有可能就係會坐喺度冥想啦。跟住我最中意呢，就其實就揾個人去聽我講嘢，不停聽我講嘢，不停聽我講嘢，因為我好中意講嘢嘅喎。我覺得講嘢嘅時候呢，人呢就好興奮，越講越多，越講越多嘅時候呢，咁一個人就越嚟越興奮，就唔記得咗啊！原來我曾經為咗呢件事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尤其是呢，依家其實望住你哋個鏡頭呢，我都會係好開心㗎。因為我成日覺得啊，有人聽我講嘢，又有人聽到我發表嘅嘢喎，又有意見喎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好開心㗎喎。咁嘅時候，今日所以就想講下呢啲啦。咁唔知大家其實有咩嘅方法解決你自己個緊張或者壓力呢？因為其實我都覺得每個人啦有自己嘅方法時候，其實好獨特㗎喎。你成日話每個人其實都差唔多啦，其實都係咁樣啦。但其實如果呢啲方法係每個人都係唔同嘅時候，即證明咗其實每個人都係一個好獨特嘅人啦。咁嘅時候，所以我都好想知道你哋嘅意見㗎喎。咁而且啦，今日考中化嘅時候，我都真係聽到佢哋啲題目，我都有少少緊張㗎。佢哋有啲人講咩摩天大廈，咁其實呢，我就呢排睇緊一本書啦，其實都睇完㗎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呢本人民今朝啦。咁其實佢裏邊呢，第6章呢，其實佢係一個港大演講嚟㗎。李歐梵喺之前係幫港大做演講嘅時候呢，佢輯錄成書咁樣啦。咁佢有一章呢，就係講緊一個田園大都會啦。咁佢又講到呢，其實嗰啲摩天大廈嘅問題，咁就好應景喎。因為啱好呢，今年嘅中化都出咗摩天大廈喎。咁又出咗其他咩愛需要理性嗎？咁嗰啲問題啦。其實我真係諗咗好緊張，因為如果到時出到去突然間唔識講喎，咁點算好呢？咁就希望可以依家啦，我咁樣同大家講完我嘅緊張之後，我希望真係可以抒發到我緊張啦。咁同埋我真係好想推介呢本書，同埋另外一本呢本鄧小宇嘅《女人就是女人》。咁呢本係散文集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鄧小宇嘅佢之前好耐嘅一本書叫《穿 Cansu 的女人》啦。咁我覺得嗰本呢都好好睇嘅。咁但我冇買翻嚟啦，因為都幾貴下。同埋呢本書嗰次係因為有折我先買嘅，兩本我都係。跟住之後就所以想推介俾大家啦。咁就唔一定要買嘅，咁你打書釘都得嘅。咁咪喺度睇呢仲好啦。如果唔使買翻嚟，可以就咁去睇，咁可以睇多幾本嘛。淨係買一本自己最中意嘅翻嚟咪得咯。咁嘅時候係咯。咁今日呢，就講住呢啲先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想問我嘅，或者有咩意見想同我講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喺YouTube 度 send message 俾我噶嘛，或者留意見俾我咯。咁再唔係嘅話，就用你嘅方法去揾我個 MSN 去同我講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